大家好，我係金夢田院線。今日講考證研究吳則歷史照片9封路5封路女兒牆無驗到騎樓，今期係12.2。喺上一期11.1，我哋就得出一隻小結，就係我哋認為甲嘅 AB 同乙嘅 CD 呢，佢可能係同一度位置。咁今期我哋就繼續去揾線索啦，就揾到開嗰兩張照片，丙丁嗰兩張呢係同一張嘅。咁樣呢，我就會用清晰嘅張去做考證講解。我哋睇到丙丁嗰度啦，咁就丙有講到係呢個9封路。咁呢，甲呢上期講到呢，佢又係網傳係9封路。咁我哋呢就諗，兩度9封路佢會唔會係同一度呢？我哋見到丁嗰度啊，佢呢個左邊好明顯係一個轉角，然之後右邊嘅個排建築佢嘅咁樣係呈出個轉彎嘅趨勢，而且呢通過嗰邊右邊嘅建築，我哋咁樣可以推測佢，假如佢嗰邊係有建築。即係假如佢嗰張相片拍埋過嚟話呢，可能佢建築會呈出咁樣嘅一個嘅狀態，所以呢嗰度呢係一隻彎嘅道路。咁呢甲我哋見到甲嘅呢，同樣嘅佢嘅左邊又係呢一個轉角嘅嗰度轉角嘅，咁呢右邊遠處呢又係咁樣嘅一個彎，所以呢兩者佢都有一隻咁樣嘅呢一個道路形態，似乎就係遠處呢要向嗰邊左邊拐彎，向左邊拐彎，所以呢兩者道路形態呢近似，咁樣呢甲丁佢係咪同一度地方呢？我就係第一隻疑點。另外我哋睇到個洞建築，個洞我叫做 E 啦，就係丙丁嗰度，丙可以見全貌，丁你挨切得啦，就係個洞建築有女兒牆個洞建築，佢嗰嚿女兒牆我哋睇睇佢上面嘅裝飾。佢係挨線腳分成咗三段啦，嗰度第一段線腳，第二段上交嘅第三段，好啦，3段話上面呢嗰度呢有一隻圓圈，咁嗰隻特徵啊，我就聯想到甲同樣又係轉角嗰度地方就係個洞啊，我哋放大睇，佢似乎又有咁樣嘅特徵啊，嗰度黑嘅，咁樣呢可能嗰度係第一段，然之後呢突出嚟嘅第二段，上去嗰度第三段，即係呢度係一段，嗰度又係第二段。係嘛？咁就同嗰邊嘅嗰度係一段，嗰度到嗰度嘅係第二段，三段線要分成2段，咁樣嗰種比例啊，都係相近似嘅，就下面闊啲，上面窄啲，係嘛？加上嗰度甲嗰度呢，嗰度有一笪黑，呢笪黑咁係咪係呢一個圓圈呢？係嘛？呢啲呢，我認為啊，呢個 EF 呢，係有少少近似嘅，呢個係另一個線索，所以。根據上面2點，我哋既然認為嗰嚿女兒牆裝飾同嗰嚿近似，而且呢甲丁兩者嘅呢個形態啊，啱先分析嘅係近似，咁樣呢可能呢甲丁可能係同一段嘅路段。咁嗰度呢，我哋就運用到一隻關鍵嘅核心中介咩呢？就係呢個 EF。呢個 EF 係核心中介，我哋呢個中介就將丁同甲呢兩張照片呢聯繫起身。咁既然咁樣嘅話呢，咁呢個同一個路段呢係邊度地方呢？我哋上一期11.1就呢度就講到，就係因為甲乙兩者係移為同一度位置，咁呢度乙係嘛？乙就上期講到啦，就係呢一個一橋下坡處。咁既然丙丁同甲係同一度咁樣呢，可能丙丁同乙呢佢係同一度地方。咁我哋呢就實地去驗證一下啦。咁我就去到嗰度一橋下坡嗰度位置，斜坡嗰度位置，嗰度豬毛木嗰張木就係現今嘅呢個實地，就係5封同9封交界呢度位置。我哋從感官上同直觀上啊，個洞木嘅豬同呢個丁嘅 H 呢，佢好似係有少少接近，框架有少少接近。我哋嚟睇一睇，佢呢個丁嘅佢呢個框架係中間係有一樹嘅，然之後兩邊就有樹。上高呢又有呢個框架喎，咁呢度呢同木呢個豬呢係相吻合嘅，中間有一樹，兩邊有柱，上高呢又有一條橫，係嘛？呢個框架一樣嘅。另外佢呢個線腳又係簡易嘅，丁嗰度 H 嗰度就嗰度啦。佢呢個線腳係簡易線腳，就係佢呢度係平住路，佢未有太華麗嘅呢一個種曲線啊，半粒曲線啊，半突曲線啊，一種咁樣嘅線腳佢裝晒咁樣呢。今日嘅呢個豬啊，
佢都係比較簡易嘅呢一個線腳，就唔係華麗嘅樣式，所以咧 GH 咧呢一點係對應嘅。另外我哋唔好望周邊嘅格局對應，喺丁嗰度我哋將嗰啲建築標一標號，從轉角嗰度算一咁樣咧，我哋就會發現咩咧？發現二嗰度咧係一隻空缺位，空缺位個度佢未有建築，可能係一條小巷入去，然之後咧3咧先至係呢一棟有女兒牆嘅呢一棟建築。咁今日啊呢個墓啊，今日墓嗰度我哋見到咩咧？就係2嗰隻位置啊，就係個洞啊，個洞即係個洞啊。佢係後面加建嘅，咁樣咧個度2嗰度位置，咁啱佢就有一條巷，有隻空位咧，有隻空位，咁樣咧同丁啊同舊照咧係相吻合嘅，咁樣咧佢呢個墓丁咧有可能咧真係同一度位置。如果佢兩隻係同一度位置咧，就係更進一步嘅印證我哋認為甲丁係同一度路段嘅呢個猜測。我哋再睇呢個丁，我哋望望呢個丁佢有一棟建築騎樓比較特別咩咧？就係呢一棟，我叫做 I 放大睇，點解特別法咧？佢未有鹽托嘅，嗱嗰啲係我哋梧州嘅騎樓，係比較有特色嘅呢個華麗嘅鹽托。佢個棟佢居然未有鹽托，就佢個度位置佢未有咁樣嘅一隻鹽托，咁嗰隻特徵啊，完全嘅都唔係好多嘅。咁我哋啱先認為呢個墓丁佢疑似同一度位置，咁咧我哋就喺現今嘅墓去尋找一下，咁呢個相同嘅呢個建築，嗰度我哋啱先對，我啱先我標注啦，咁嗰度我就順便再講一講啦。咁1、2、3，3係個洞，4係個洞，個洞係4，咁就個洞係4，咁咧個洞未有鹽土嘅位置咧，佢咁啱咧就喺6嗰度位置，咁我哋就喺今日嘅呢度位呢個墓咧，去嘗試尋找下第6呢一棟，第6位呢一棟位置，就呢度第6位就係呢一棟。呢一棟我哋望佢正立面，呢棟我叫做 J， 咁我哋就分析下呢棟 J 啦。J 佢就係未有鹽土嘅，我哋可以睇睇佢呢度位置。我哋望佢而家係未有鹽土，咁我哋點樣知道佢曾經有未有鹽土？或者講我哋點樣知道呢一個鹽口佢就係原版嘅咧？我哋通過睇佢呢一個雙劍立式，就係佢呢個鹽口嗰度位置。佢個度係反向凹翻上嘅，即係佢嗰度多隻棘，嗰度有粒棘，所以咧嗰隻鹽口咧就係當年嘅，而且咧鹽口下低咧有呢個雕花，呢個雕花就係當年嘅，所以咧咁樣就反推，因為有雕花，所以咧佢嗰度咧就唔係有鹽土啦。如果有鹽土咧，佢就會同呢個雕花咧就打交啦，係嘛？所以咧呢一個鹽口就係原版嘅鹽口，佢就係未有鹽土嘅。同時我哋通過呢個雕花呢種齒狀裝飾，都知道咧呢一棟咧係民國騎樓，同埋呢度女兒牆，呢度殘存嘅女兒牆就呢度位置，殘存嘅女兒牆嘅呢個裝飾呢度位置，我哋都知道呢一棟 J 佢就係民國騎樓咁樣咧。我哋之前都講過好多次，民國騎樓咁樣咧，可能佢就有可能喺舊照片當中咧出現。所以啊，咁我認為啊。既然大家都喺同一度地方嘅，係嘛？咁仲有呢個樓層嘅對應 I 咧，舊照嘅 I 咧，丁嘅 I 咧係1、2、3、4層，1層、2層、3層，嗰度3喺嗰度位置，咁可能對過去就4層，而且咧今日呢個 J 咧又係4層樓層對應，而且咧佢呢一個格局就係都係喺第6呢度位置，第6嘅呢度位置，所以咧我認為咧就係 I 同 J 係同一棟，咁咧甲丙丁咧呢一個考證咧就完畢啦，所以佢就係今日嘅呢一個5方9方交界度位置，就一橋底斜坡落去度位置。咁個段咧，以前咧都係19方路嘅，咁而家咧佢就係處於呢一個5方9方交界呢一個路段。所以就總結一下啦，咁就喺12.1，我哋就通過呢一個兩棟挨住嘅貼住嘅女兒牆同呢一個框架嘅錯位，就懷疑甲嘅 IB 係乙嘅 CD。咁今期咧就通過呢一個丁嘅發現，同時咧呢一個核心就係呢棟 I， 呢一棟 E 啦，呢棟 E， 呢棟 E 同呢棟 E 同 F 就將呢個丁同甲聯繫起身，擴大咗呢一個線索嘅呢個線索面，擴大線索，最後再通過實地考證。就認為呢個現今嘅墓嘅呢棟 G 係呢棟丁嘅 H，
同時亦都係代表呢一度未有驗套嘅呢度 I 呢就係 J， 所以呢最終呢就考證完畢。因為我完成考證咁呢，我就做開呢兩張嘅呢一個金色對比。咁今期就講晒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